呢樣嘢我好中意食嘅，係啊，係我成日同人哋講笑咧，就係話如果呢樣嘢係比較健康啲嘅話咧，我會可以日日食都得。真係日食係啊，我唔介意，我唔介意嘅，我完全唔介意嘅，我唔介意啫吓，唔代表我係唔代表你真係日日食嘅。係乜嘢咧？就係 pizza 啦。咁中意咩餡啊？其實我最主要就係因為中意食芝士，所以我先中意食 pizza。哦，我最緊要係有茄汁，有茄汁，有茄汁，係啦，我最中意食茄汁。哦，係啊，我都中意。你咧？你中意食咩餡咧？我其實好多都中意嘅喎，譬如嗰啲臘肉腸啊，跟住菠蘿啊、火腿啊，即係嗰啲咯。我哋加拿大以前某一個 Richmond 咪有咯，係啊，佢係燒鵝啊嘛，燒鴨 pizza 有燒鴨係啊，燒鴨有啊，喺 Richmond 嘅，係啊，而家唔知喺咪度啦，冇咗啦，係啦。咁即係食片皮鴨。其實我好多朋友咧都好中意食呢一個落菠蘿嘅 pizza。即係嗰個夏威夷係啦，咁咧咁同埋咧佢哋中意嘅程度咧係 double pineapple 同埋 double ham。咁犀利啊！咁你咪變咗又酸得滯喎。但係真係好好食噶。係咪啊？即係佢咁啱嗰次佢叫嗰個 pizza 啦，佢仲要個 double， 即係佢嗰間 pizza 咧係成塊 ham 噶，唔係切碎嘅 ham，一片一片。哦，咁又唔同咯。double pineapple double ham。